哦，你唔知啦呢個。好啦，自摸先成啊，咁阿爺坐喺度。豬腳咯，係啦，好嘢好嘢，豬腳咪即係豬手。豬腳啱咩？係啊。好好睇啊，好好睇。豬手豬腳邊係咁樣嘅咧？嗱，我講翻頭。咁即係，梗係啦，我嚟。嗱，我就食糊啦。係咩？嗱，你睇下，自摸先食好唔好？好，我同你摸啊。唔使你摸。咩唔使啊？唉，唔嘈啊，點話？係啊。你贏咗最多俾大佬啊！我嚟加埋豬葉，好靚嘅。打出嚟唔食啊！安德豬，佢叫做安德豬啊！而家係啊，唔使你打。哎呀！呢個報咗佢先。豬啊嘛。背脊。安德豬。你叫佢翻嚟真係好似講慢講係啊，咁你先嚟㗎。你唔好打啊！我唔愛你㗎。係啦。唉，其實呢個比賽咧就係睇冇我摸唔得嘅。豬華面佢都扭斷咗我。好有嘢，豬婆。好啦，兩位都好辛苦啦，休息一陣啦，我哋轉頭再講嚇。我邊見？踎到。俾我踎啊！踎喺度。爭啲啊！大咗一坑。係啊！都咁耐都冇嘅喂。4萬啦，我又得。叫佢嚟先得㗎。打隻出嚟啊，老豆！你知我叫咩㗎？知啊，先唔打。呢就係啦。我以為龍鳳添啊，好難。好，玩鋪啫。好，阿爺食喎。邊個打俾你㗎？你啦。係啊！有錢有找唔啱。而家下晝啊。唉，好。多謝你啦。今日係2月22。